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個 Wetland 專家，又收到一個新嘅 Wetland Season Bay 嘅放盤啊，有啲人叫細兩房啦，或者一房加儲物室啦，上面積365尺，即刻由大門開始睇下先。一入大門咧，旁邊就多數都係鞋櫃噶啦，呢度就係擺貓塔嘅地方啦，入晒牆噶啦嗰啲線，上邊就係無線充電啦，電箱連埋收納櫃。再入少少，開放式廚房啦，原裝發展商有嘅嘢喺晒度啦，呢度就係洗衣機啦，微波蒸焗爐啊，房半咧或以下咧就會有呢個伸縮飯台嘅，佢最出咧伸到嚟呢度嘅，其實都可以伸到幾出嘅。兩房就冇噶啦，係一房加儲物室呢種戶型先有嘅。電磁爐上邊櫥櫃連埋呢個抽油煙機啦，雪櫃就會喺呢度啦。從另一個角度望一望客廳啦，前面就客廳。客廳梳化電視任你擺邊邊都得啦，但如果呢邊扭景咧就梳化咧我就會坐呢度啦，前邊就擺電視啦，因為呢度望出去咧個景係會開揚啲嘅。如果左手邊就扭景啦，露台出去望埋個景，前邊咧就對住別墅嘅位置，後邊嗰啲村屋啦，呢度咧其實就深圳市景嚟噶啦，後邊就望成個客飯廳連埋廚房嘅樣啦。入去睇睇洗手間，Wetland嘅廁所都係企缸啦，鏡櫃咁樣啦。睇睇個儲物室啦，儲物室咧有窗啦，有冷氣，1.45米闊嘅呢一度。其實咧有啲人都擺到個單人床嘅，佢呢度就大細門啦，掩埋呢度就可以 lock 埋佢嘅，啱啱好一個身位，擺床都得嘅。睇睇主人房，主人房都係向翻同廳一樣嘅方向啦，都係望住啲別墅嘅位置啦。冇工作平台嘅，夠擺一個5尺床啦，跟住呢度就衣櫃，呢度就梳妝台咁樣啦。一房加儲物室或者叫細兩房，兩個人住咧都啱啱好嘅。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